貴人吉祥。孫大人，玉賢今日嘅心口有啲翳悶啊！除咗心口翳悶之外，仲有咩地方唔舒服㗎？心口翳悶未必同個身體有關，人哋個心掛住你囉囉攣唔得嘅咩？孫大人，你睇下呢兩幅畫，你係咪中意我啊？請貴人恕罪。依順小主道。哈！順貴人吉祥。面係。貴人，你揾乜嘢啊？哎呀，我唔見得對鞋，我要揾對鞋啊！喂，你個肥順啦，一日到黑揾鞋嘅，你記唔記得啊？嗰次為咗你隻繡花鞋啊，搞到皇上咧就冇得寵幸我啊！而家你又嚟揾鞋，壞我同佢之間嘅好事。哎呀，真係笑死我啦！嚇，你嚟揾人啊得啊？嚇，我揾鞋就唔得啊？啊，你唔知啊？琴晚咧，我對鞋就喺阿孫大人嗰度唔見嘅，仲有我隻銀都喺佢嗰度唔見嘅。孫大人，安貴人吉祥。安貴人，點解你背脊咁多箭嘅？啲暴民又射你啊？傻嘅，我喺內宮咁耐啊，成日都俾人放暗箭㗎啦，射下射下，咪成後邊都箭啦。不過啲雪凍咗冇事，你冚咩樣啫嚇？啊！好大人如飛嚟，夜飛嚟，你好錯嘅。唔係咁大嘅，要心着涼啊！唔使，等做一陣。貴人，你啊，你未見過咩？我都叫你俾我睇咗先㗎啦，你又唔俾我睇。好嘢嚟！哎呀，做咩冇神神㗎你成身都。皇上就係中意我，話我多毛。喂，好啦喎，吉祥！我話俾你聽啊，嬲死我啊！今日啊，我入咗宮咁耐咧，都未試過受咁多屈辱嘅。係啦，喂，咁我冚翻條帶先。你又話皇上咩翻咗呢個牌子，點解你而家喺度嘅？唔係咧。咁多位主子係皇上收回成命㗎。哎呀，你都有今日啦！等先，唔好執住，慢慢。你記唔記得講乜啦？我話，喂，你冇，我話俾大家聽啊！你知唔知啊？皇上不嬲咧都好中意我噶，但係咧今日咧佢翻我牌喎，咁咪諗住寵幸我啦，係咪啊？哎呀，點知突然間退貨喎！啊，好奇怪啦，點解着到咁樣啦都退貨？係咪先？哇，幾性感啊真係，識時啊！哇！稟告各位小主，皇上琴晚下成晚都冇去過養陰殿。係啊，做咩講晒出嚟啊？頭先咧仲嬲爆爆咁樣彈咗嗰邊啊！哎呀，葉飛娘啦！哎呀，葉飛娘啦！你而家係咪條氣好唔順呢？咁多位主子唔好再爭拗啦。皇上只不過對幾位主子嘅身材樣貌有少少不滿啫。哇！你講真話，掌你嘴啦！不過我，哎呀，我都覺得問題啊，大夫，係你睇點樣救得翻呢啲樣嘅？其實辦法就只得一個。咩講？小心講啊！小心講啊！你哋咁嘅樣咧，就冇得救㗎。唯有真皇上唔知你哋走啦。哇！搞錯你！稟告咁多位主子，皇上依家嬲爆爆咁嚟緊呢度啊！哎呀，葉飛娘啊，你走佬嘅時候，你着咩衫啊？走佬仲太撞衫咩？我唔理你咁多。哎呀！唔係啊，我見到皇上，你冇事啊嘛？聽住我先。你冇事啊嘛？咳，你咩事啊？娘娘可能拗柴。傻，娘娘邊有柴啊？喂，咳，你聽下，你問下我咩叫咳啦？咩叫咳咪即係咳咯，我隻腳咳啊！你孭我啦！孫大人，快幫阿儀妃娘娘睇下咩事。你孭我？喂，好啦喎，你嗰日喺雪地孭過我㗎，咁你孭得過我？咁咪做咩今日唔孭我啊？咁咪嗰日嘅事，但係今日你誒。唔好孭佢啫。孭過就孭啦，咁孭唔孭？皇上唔孭，你孭我啦！你唔好孭佢。你唔孭我，你孭佢。係好啊！你唔孭我，你就孭華貴人。好嘢，孭華貴人。我孭你。啊，諗起就孭你啊！喂，攞翻啲嘢先。
講咩啊？好啊好啊好，咩嚟上波？哎呀，哎呀，孔大人，你覺唔覺得個背脊有啲硬啊？其實係我鎖匙牌嚟嘅啫，唔使驚。係啦，我哋遠走高飛啊！喂，嚇我已經忍你好耐㗎啦，如飛，你餐餐係同佢走，你餐話俾我聽，話中意我啊！你而家同佢走同我走先，你兩個真係要我揀啊？做咩啊？做咩啊？嚇咁我兩個都唔揀，我自己一個人走。嚇唔係啊嘛？膽走你嚇？好冇？你食自己？你去邊度走啊？你走去邊？好啦，冇我哋行嗰邊。係啦，冇我啲對白，我行開先。華貴人啊，華貴人，咁點解你仲唔走咧？嗰邊我點都唔走㗎啦，要走咪由得佢哋走咯。到呢個時候你都唔醒下嘅，皇宮仲可以住得人嘅咩？你醒下啦！你醒下啦！哇！你打得咁假，你打得咁假，你真係哇！你有錢啊！你兩個做咩事啊？你打我！各位，我這裡有點糕點，哎呀，我們上路吃吧。唔好食啊，有砒霜嘅。哎呀，唔好食啊！哎呀，毒毒藥啊，即係。係毒藥。哇！你個毒呢啲係毒毒乜嘢啊？毒！蛋糕有毒嘅，你真係你食啊有毒㗎！你傻㗎！你明知有毒你都食，你傻喂，佢㗎！都未打佢走嘅呢個。係咯，喺度試嘅你上皇上，你兩位閹人啦嚇，扮飛奔混入宮中係嘛？人嚟！等陣，皇上，呢排你做芝麻，心口咁厚嘅，你呢排做咩嚟㗎？你咁多胸毛啊你啊！嚇？皇上，你唔嗰陣時認得我你話中意哋？我依辣嘅，哎，咪嘈啊！皇上好嬲啊！你睇下，哎呀！喂，我而家就知道邊個對我唔住。嚇？邊個？我絕對冇做過對你唔住事，只不過偶然喺柴房嗰度偷食。嚇！糕點啊，糕點！話偷高射。你咪嘈啦！我琴晚咧就唔見咗一套好珍貴嘅金枝玉葉限量版 DVD 啊！琴日皇上，你唔使咁柴啊！咪嘈啊！你哋四個咧都入過我個房，兩位大人都入過，究竟邊個偷嘅？皇上，我對你咧係專心一致嘅，我係冇偷人㗎。咩話？嗰個 VCD 啊！你嘅嫌疑最大。一定係佢啦！高大偉咧大牙黑晒嘅，偷！呢個咩大牙？大牙喺後邊。皇上，咩啊？眼住啊！我而家睇唔到嘢，唔知你眼都冇，等我有講嘢啦。啊！你信唔信我好似嗰個 DVD 大結局咁啊，打你入冷宮啊！哎呀，皇上！嗰個大結係啊， sorry 啊！阿皇上，佢哎呀，哇！睇佢走得爆咯喎！你咁大，喂！皇上，個 DVD 唔係個大結局唔係咁㗎。係啊，佢走得甩㗎嘛，皇上。哦，原來係佢哋兩個偷嘅。哎呀，咁我真係我唔係，其實我唔係㗎，其實我嗰日咧，我咧就你寵幸我扶翻個牌啊嘛，咁我咪喺你房等你咯。我又係啊，就等到阿閃喎，到阿閃咁咪兩個喺度抄西啊，安閃啊，咁安全嘅閃啊，咁啊就同佢喺度抄啊抄，哎呀，抄死人就抄。哎呀，抄唔到，淨係抄到啲 DVD。咁而家 DVD 喺邊啊？喺嗰度啊，皇上。哎呀，好在揾得翻啫，真係呢個好珍貴㗎，編號006號㗎。咦，007個大佬啊！唉，送俾咧我最尊敬嘅阿 Sir 啊，我唔得哇閒理你啊！呢個真係冚唪唥過嚟，唉，阿 Sir，呢個咧係編號006啊，金枝玉葉嘅限量版 DVD 係送俾你，請笑納啊！好啦，我哋一齊祝 TVB 邁進38年，阿 Sir 力量更強。隊長卡人人都想攞啦，咁經過上一個回合之後咧，無線更強隊咧就係領先嘅噃嚇。